咁咧我就會建議咧去水咧最好用雙去水，唔好用單去水，因為你單去水其實邊個空間打邊個空間嘅 fuse， 咁你清楚標明翻落個電箱度的話咧，到時真係跳咗掣啊，你都知邊個掣，亦都呈現埋譬如弧位應該點做啦 ，R100啊 ，R300啊 ，R85嘅圓位咧。大家好，我係阿 Lo 啊，今日咧我將一間屋嘅施工嘅標準咧就呈現俾大家。好多時咧裝修嗰陣時咧，其實你哋都唔係好知道咧個裝修每一個項目嘅標準嘅。今次咧我就將嗰個標準咧呈現俾大家咧。譬如如果你第日要裝修嗰陣時的話咧，就按我依個標準嚟做你自己間屋咧，咁你依個質素為之最好嘅。咁啊，首先我每一樣嘅標準同大家講講先。一間屋咧清拆完的話咧就冇乜標準嘅，咁我就唔講啦。拆完我通常咧就會建議彈密線。嗱，依家呢度咧就叫彈密線。彈密線係啲咩意思咧？就將你屋企咧個平面圖畫晒落去個地盤嗰度，等到個客戶或者自己去感受下成個空間。咁我依家就簡略咁樣彈咗啲密線啦，等你感受下啦。咁正常如果成間屋彈咧，就應該好多密線嘅。OK， 咁啊一定會有啲地櫃嘅密線啦，吊櫃嘅密線啦。彈完密線，個客咪感受下，哇！依個地櫃夠唔夠高啊？吊櫃會唔會冚頭啊？咪可以感受到咯。好啦，彈完呢啲密線的話咧，嚴格嚟講咧，應該係做隱蔽工程啊，砌磚牆嘅。嗱，先講磚牆，磚牆咧我就會建議用沙磚砌嘅。通常沙磚砌磚牆，我哋咧喺牆身都插啲鐵枝入邊咧就固定嘅，咁樣令到埲牆咧就會硬淨啲。做完磚牆的話咧，我哋就會做電啦。電咧個喉管咧，通常我哋個大前提咧。啲電線咧就係穿到線嘅。嗱，國內嗰啲咧排到好靚咁樣，屈到好靚的話咧，其實穿唔到線嘅喎。係啦，咁穿唔到線咧喺我哋香港嚟講唔啱嘅。我哋香港咧就係由嗰個位去到另外個位2-3個曲內都可以穿到嘅，一超過3個曲就穿唔到線㗎啦。咁穿唔到線其實咧就唔係好嘅施工標準嚟㗎啦。穿唔到線咧咁樣做法咧就喺我哋香港嚟講就唔得嘅。所以咧就重點咧就係個掣與掣之間可以穿到線嘅。好啦，電箱咧，我哋通常咧做完的話咧，埋晒 fuse 咧，就一定咧要記錄翻電箱嗰啲邊個空間打邊個空間嘅 fuse。咁你清楚標明翻落個電箱度的話咧，到時真係跳咗掣啊，你都知邊個掣可以打翻上去，邊個地方係跳咗掣啦。OK， 好啦，咁啊喉管咧，銅喉嗰啲咧，通常我會建議咧係做英國或者澳洲銅喉，質量咧就會比較高啲嘅。係啦，咁啊通常我都會叫燒焊啦嚇，唔好打攬啦，打攬咧其實冷縮熱脹冇咁好嘅，燒焊會好少少。好啦，咁啊做完隱蔽工程咧，其實就要講批檔啦。咁通常咧，我哋批完檔的話咧，我哋就會譬如依家廁所位啦，或者廚房位咧，我哋會做防水。咁啊依個就係防水啦。通常防水層咧，佢膠質比較重啊，你唔可以用英泥咧去砌亞仔嘅。如果你用英泥的話咧，佢會好似個薯片咁樣一塊塊咁甩㗎，會空鼓。所以咧，通常咧都會用膠砂再貼瓷磚。咁我哋貼瓷磚嗰個工藝咧，就一定係會有十字架同埋爪平器，同埋每塊瓷磚同瓷磚個角咧，我哋一定係標咗45度角嘅，係啦，咁啊會靚好多嘅，係啦。咁啊，如果你話哦唔係喎，唔標角得唔得？唔標角你會見到瓦口啊，佢就會好醜樣，所以我唔建議嘅。咁如果譬如地下我哋又點做咧？地下我哋亦都係咁做嘅，做咗防水、膠砂再砌亞仔。咁咧我就會建議咧去水咧最好用雙去水，唔好用單去水，因為你單去水其實佢有道空氣咧谷住咗啊，所以咧係冇咁靚嘅啲去水。反而咧你用雙去水去導氣咧就疏到道氣咧，去水咧就會靚好多。咁通常咧亞仔罅同亞仔罅之間咧一定有啲縫啦。咁我會建議嘅工藝咧就用瓷磚嘅塑口粉啦，或者係美縫啦，嚟填翻呢啲咁嘅縫咧，咁啊會靚啲嘅。好啦，我講講咧油漆嘅施工標準俾大家知道嘅。嗱，首先咧第一層咧一入到間屋咧就要鏟底啊嘛。鏟底的話咧，通常咧係鏟底至紙巾灰面嘅啫。紙巾灰係咩嚟咧？其實你起樓發展商的話咧，喺石屎層咧批咗陣紙巾灰，跟住先會批油漆灰嘅。所以永遠都係鏟到紙巾灰面嘅啫。好啦，鏟完的話咧，我哋就會做防潮油，油防潮油。因為咧係你要油防潮油，你先去揦死佢啲灰，唔會俾佢咁多粉而唔上灰啊嘛。所以咧一定要油防潮油噶啦。跟住咧就係做第一層灰、第二層灰、第三層灰，係啦。
咁呢個標準係最好嘅，通常都係行頭都係會係3浸灰嘅啦，跟住咧就會打砂紙，同埋由第一層面漆，第二層面漆。咁呢個第一層面漆咧就視乎佢隻油啦，有啲要由底漆之類嘅嘢啦。咁呢個唔多講啦，係啦。而由第二層面漆至夠喐係咩意思咧？其實有好多裝修公司咧就會話哦，我包你3浸油、3浸油啊，或者2浸油啦。咁點解話要第二層至夠喐咧？夠喐係咩意思咧？其實係油到你嗰隻油係夠色。如果你粉劑好重的話咧，係粉色啊、粉藍色啊，其實你油3浸都未夠色㗎，可能油成4浸、5浸先夠色嘅。所以咧個標準最好咧設立咧就係油到夠喐，夠喐咧你就唔會額外多咗人工，話哦你呢度油3浸唔夠喎，我要油夠4浸、5浸，我要加你錢咯。咁啊，呢個就係油漆嘅施工標準啦。做完泥水啦，我哋嚴格嚟講就係廚房、廁所嘅牆身磚同地台磚啦。咁我哋依家要講下，如果聽我哋應該要做啲乜嘢咯？展示下咧就係地下嘅做法嘅標準啦。咁地下有好多種啦，有雲石啊、木地板之類嘅嘢啦。我首先咧講雲石先啦。嗱，通常咧你間屋拆晒的話咧，一定係石屎層啦。咁啊石屎層咧，我就會建議咧就用英泥沙當咗個硬底先。咁啊做完當咗個硬底啦，跟住咧再用膠沙。咁啊通常做雲石咧係建議用白色嘅膠沙喎，唔好話灰色啊，因為雲石咧係會食色上嚟。咁啊再貼雲石。咁呢個標準咧個質素咧就最好嘅。又譬如如果你係做一個貼瓷磚啦，咁啊通常就石屎層啦，跟住咧就硬底批盪，即係盪翻個地台。其實呢個咧係咪一定硬底批盪咧？唔一定嘅，有啲係中意做乾濕沙嘅。咁其實我覺得硬底批盪咧，佢啲質素會好少少嘅，硬淨啲嘅啲嘢。跟住咧再用膠沙。咁膠沙咧，如果你做瓷磚咧，你灰色膠沙或者係白色嘅膠沙都冇乜所謂嘅。跟住咧再貼瓷磚，係啦。咁呢個質素咧係最好嘅。好啦，到譬如我做石素板啦，石素板咧又係石屎層啦，跟住咧就係硬底批盪。嗱，好多咧就會做乜嘢咧？做木地板墊翻去，跟住先再做呢度石素板上去。呢個工藝就唔好，因為點解咧？始終你個石屎層係唔平啊，你再加木地板上去都唔平嘅，再墊落去咧，其實咧你成個地板都係唔平嘅。所以咧最好咧就當翻硬底批盪，咁嚟令到個地下平啦，平整之後咧再加石素板上去，咁咧就最好嘅，係啦。好啦。咁啊，或者如果你譬如我唔中意做石素板，我中意做無縫地板。咁無縫地板咧就係石屎層啦，又係硬底批盪。咁啊，唔好用木地板啦，跟住再做防潮棉。嗱，有啲人叫珍珠棉或者防潮棉，咁啊呢個冇乜所謂啦個叫法。跟住先再做無縫地板，咁做出嚟嘅質素咧就最好嘅。好啦，咁啊有啲咧就話我中意做實木嘅地板喎。咁實木地板做法咧有少少唔同嘅，先石屎層，跟住硬底批盪，跟住咧就做防潮紙，係啦，做完防潮紙，跟住咧就木地板，再加實木地板。喺呢個工序的話咧，有啲咧就唔當地台嘅喎，係啦，個硬底唔批盪啦，就咁做防潮紙，再加4分地板，再加一個木地板上去，咁呢啲又係唔平啦。最好嘅質素個工藝咧就係咁樣做咧，做出嚟咧個質素會比較好啲嘅。咁好啦，咁啊到講下天花嘅所有嘅標準啦，個做法應該係點啦？嗱，首先咧天花咧可以用石膏板，可以用木板或者鋁嘅。咁我哋呢度咧就冇呈現鋁片嘅假天花啦，我淨係呈現咗石膏板同木嘅啫。嗱，首先咧通常石膏板咧佢一定有個基層，咁佢呢啲咧就會做咗個基層先，做完個基層的話咧。跟住咧，先會表面咧就貼翻啲石膏板上去，收螺絲拉翻實佢，拉翻實佢的話咧，每塊板同板之間咧會有啲角位嘅，呢啲咧就係叫做批灰角，有個批灰角咧就補翻佢嚟批灰咧，咁你啲油漆咧就唔會有爆口啊，同埋會靚啲。嗱，呢一隻咧就咁石膏板嘅啫，呢一隻咧就係木板加石膏板嘅燈槽，即係嚴格嚟講，你基層係做咗個木板先，再加咗個石膏板去做個燈槽。咁啊，呢啲質素咧會比較好啲、實淨啲嘅，係啦。而呢一個咧淨係木板嘅燈槽，木板嘅燈槽咧即係你個基層咧係成個都係木㗎啦，唔會話有啲鋁條啊或者石膏板嘅。咁呢一個咧做出嚟咧，佢好實淨嘅。但係呢啲木板咧同木板嘅做油漆咧好多裂痕嘅，因為木板同木板收縮一定有裂痕啊。
所以咧，勤先依一個咧係會比較好啲嘅。你做完木板再做石膏板貼翻去咧，佢個裂痕咧就少啲。OK， 我哋又亦都呈現埋，譬如弧位應該點做啦？呢啲咧就係弧位嘅釘面板嘅做法啦。咁當然呢啲可以用石膏板包都得㗎，到時睇下你個裝修公司個做法㗎啫。同埋呢啲咁嘅弧位啊 ，R100啊、R300啊、R85嘅圓位咧，都呈現出嚟咧。咁啊，到時如果你間屋啊，你想要啲圓位係咁樣嘅，咁你睇到出嚟咪跟住做咯。呢個石膏板就有啲批灰角啦，而呢個咧就係燈槽嚟嘅，成條係鋁嘅啲燈槽，係成條圓條做出嚟嘅。呢隻咧燈槽咧個優點就係唔藏塵嘅，係啦。有依家呢啲咧就會藏塵啊嘛，有好多都話我唔想要有藏塵嘅，咁可以做呢隻嘅款式就唔藏塵咯。